我哋中國人過年好鍾意擺盤大吉喺屋企，取其大吉大利、平安大吉嘅意思。其實人世間嘅平安同埋財富好容易失去，只有信靠主耶穌先至有真正嘅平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 Grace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勾大吉嘅簡易方法，你可以勾多幾個砌成一盤，或者喺大吉個面度加啲表情符號，咁就更加有趣啦。我哋而家開始啊！我哋將條欄打個圈先，咁呢，嗱喺中間抽一條欄上嚟，呢個係幼欄啊，所以我哋咁樣就容易處理啲。咁樣首先索實即係勾針先，如果粗欄就直接咁樣圈住佢就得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嗱，掌心揸住條線，翹住隻食指、手指公同中指，撳住呢個位，勾針由內至外咁勾，呢個呢就叫做鎖針，一條鎖鏈咁。嗱，一針我哋勾4針先，兩針、3針、4針，跟住呢翻轉頭呢個位，斜斜地咁樣穿出嚟。跟住呢，我哋向翻後喎，咁我哋隻手指捉住呢度先，就容易啲啦。就翹欄過咗去，嗱呢條線或者你陣間先擺啦，等翻後先。好，嗱，唔好遮住大家，嗱，細細地穿咗落去啦，褪翻過嚟，翹一翹，過咗兩條線，呢個呢就叫做引拔啦。咁呢，依家呢，我哋就有一個圓圈喺中間嘅，係啦，嗱，或者呢，你呢個窿太細啊，咁啊，嗱，整開佢咯。嗱，如果你再睇唔清楚呢，你睇翻個粉紅色嗰個帽啊，頂帽都係咁樣加針嘅。但依家呢，我哋先將呢條線擺翻喺呢度。如果你唔知道點擺，陣間先教你點穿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就一個鎖針上咯喎。跟住呢，就喺呢個大窿嗰度，頭先個大窿。如果你唔整唔到呢，你掹開佢，篤落去勾上嚟，就勾呢個6個鎖針啦，唔係6個短針啦。嗱，勾上嚟，翹一翹欄個，咁就叫短針啦。我哋勾6針，篤落去大窿度，勾上嚟兩條線嘅，跟住我哋翹一翹欄，再過一條線。如果你睇呢個細得滯睇唔明呢，你就睇翻粉紅色嗰頂帽啊，啲帽都係咁樣嘅。嗱，呢條線呢可以擺喺側邊，嗱，將佢翹埋落去，呢條線過，咁啊，翹上嚟啦，翹一翹啦，係啦，咁啊6針喎要，嗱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啦，6針，咁我哋呢就要做個引拔咯喎，咁但係邊個位啊？嗱，咁我哋睇後睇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第6個窿咯喎，嗱，再睇一次，或者攞支針篤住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個窿，第1、第2、第3、第4、第5，嗱，呢度兩條線，第6呢個穿過去啦，做一個引拔。引拔呢就係點樣拉條線過嚟，再過埋呢條線，咁呢就一個圈咯喎，嗱，好靚啦。如果你頭先有拍條線落去呢，呢條線呢就一索咁呢，呢度就冇咗個窿仔咯喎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呢就要擺一個記號針喺嗰度，提自己到咗嗰個圈啦。呢個記號針啦，擺喺頭先裝完呢個位，呢條線嗰度，係啦，拍咗先啦。呢個位穿翻條線啦。咁呢，跟住我哋呢就要鎖針上啦。嗱，呢個鎖針，好啦，喺鎖針呢個窿度，同
同一個引拔嗰個位篤落去，就要勾兩針，每個窿勾兩針短針啦，篤落去勾上嚟，翹一翹啦，就叫做短針啦。篤落去嘅嗱，呢度到隔離嗰兩條線嘅喎，要穿晒兩條線，篤落去。如果咧你篤得啱咧，就好順嘅，唔會棘到嘅。咁咧就兩個、三個窿、6個窿咧都係要兩針啦，就有12針啦。跟住咧嗱一個圈咯喎，12針啦。咁我哋喺邊個位度埋口咧？嗱，呢個第一個位啦，呢條線咧唔使理佢嘅。咁咧呢度咧有一個好細嘅鎖針嚟嘅啫。第三嗱呢個大大地呢個先至係位嚟嘅，埋口個位嗱呢條線唔計，呢個鎖針位唔計，1、2，第三個位兩條線呢度篤落去勾上嚟，咁呢就又引拔咗咯喎。跟住呢，你就褪呢一支鈎針上嚟啦，唔係呢個記號針上嚟啦，褪上嚟啦。好啊，跟住呢，呢一行呢，我哋就隔一針先加針嘅，又每一次呢，引拔完呢，都要勾一個鎖針嘅。好啦，呢度呢，貼住呢個位，呢個窿引拔嗰個第一針唔使加針，第二針要加啦，即係兩針啦，兩個短針啦。哎呀，小心啲喎，冇勾到唔夠啊！如果嗰啲線呢，抽到一條呢，咁樣就唔得啦，要勾過晒嚟，係啦，咁樣嗱，有時呢，好容易咁樣嘅喎，咁就得啦，跟住2咯喎，1、2、1、2咯喎，2、1、2咁樣勾6次。OK， 到咗呢行又係要埋口啦。嗱，有啲同學好怕話邊度啊，埋邊度啊，嗱唔使驚嘅，呢個第一條線啦，第二個好細嘅，你篤好困難都篤唔到落去嘅就唔好篤佢啦。呢度啦，第三個位大少少嘅兩條線篤落去，一勾再過。咁呢，如果你初就要褪記號針啦，或者我哋隔行褪都得嘅。嗱，咁樣睇到噶嘛，條線對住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又鎖針上咯喎。嗱，頭先呢，隔一針就兩針啦，依家呢，就隔兩針啦，就變咗1。第一個窿唔使加針，第二個窿都係1，又唔使加針。第三個窿就要加針啦，2啦。嗱，1、2，好啦，而家呢，我哋就隔兩針勾咗一行啦，即係1、1、2啦。咁就如果你想勾細細個呢，咁就可以直勾上去4、5行咁啦。如果呢，你再想加針呢，咁而家呢，就加多一次，就係隔3針嘅。嗱，而家呢，引拔完啦，咁又係一個鎖針啦，然後呢，就1、2、3，嗱呢3針都唔使加針嘅，第4針先至加啦。嗱，咁又係咁啦，織完呢一行啦，就係隔3針。如果你再想織大啲呢，咁再加多一行就係隔4針先至加針啦。咁依家我呢，織埋呢行就夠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勾完呢行呢，我就勾5行，唔使加減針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勾咗5行，唔使加減針，咁呢，就收針啦，可以。咁頭先呢，我哋就隔3針就加針，而家我哋隔返3針就減針啦。嗱，引拔完一個鎖針啦，一樣係咁好，勾3針短針先，1、2、3。
然後咧第四、第五針咧就要減針啦。嗱，點減咧？就係勾咗第四針上嚟先，勾埋第五針。好啦，而家咧支勾針有3條線啦，我哋就一翹啦，過晒呢3條線，咁就減咗啦。咁咧呢一行咧就係咁，一直就係咁咯喎。隔3針啦，1、2、3，唔使減嘅。跟住咧4、5就要減啦。嗱，第四勾上嚟先，第5又係勾上嚟，勾上嚟，係啦。然後3條線翹一翹啦，過3條線，咁咧就減到尾啦。減完呢行咧，嗱個勾仔記住褪翻上嚟喎。我哋引拔穴呢度咧就要褪翻勾仔上嚟呢度先得嘅。好，然後咧就隔2針咯喎，隔2針先減啦。嗱，一個引拔完一個鎖針啦，咁咧就1、2就正常勾短針啦，跟住就第3、第4又係咁樣減針啦，咪係到尾啦。減完呢行咧，又就係隔1針就減咯喎。嗱，1針短針，然後第2、第3就減啦，2針合一啦，又會織到尾啦。你勾完呢行咧，就兼入埋棉花啦。嗱，棉花咧又唔使咁脹嘅，又唔好少喎。總之係咧係適中啦，腍腍地，咁咧就整完佢啦。咁我哋最後咧就2針都要收噶啦。嗱，就1、2咁樣2合1，就勾埋呢一行啦。係啦，下一次咧又係1、2咁樣啦。嗱，咁樣勾埋佢啦。啲棉花咧容易走出嚟，你就用隻手指撳一撳呢度，係啦，撳一撳佢，咁就容易勾噶啦。嗱，呢隻手指咧撳住佢，咪勾埋呢行咯。好，終於勾到最後啦。咁我哋勾到最後咧，就都可以咁樣用呢啲方法勾埋啦，向對面啦，咁樣勾埋佢啦，係啦。總之咧，有窿仔嘅地方咧，你可以咁樣一勾，然後咧就拉過晒佢。嗱，最後咧，我哋一個鎖針掹高佢，咁咧就剪開條線啦，就將呢條線咧穿過嚟呢個窿中間，咁就可以索實噶啦。咁我哋用多少少線啦。如果你拉唔緊咧，有啲棉花打出嚟嘅咧，就用條縫針咧，就縫一縫佢。嗱，咁呢個做底啦。咁我哋個面咧，陣間咧就喺度連啲葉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勾葉啦。咁首先我哋打個圈先啦。嗱，將長嗰條線擺落去中間，掹上嚟，係啦。咁咧就索實支針，又係咁啦。就起13鎖針先，1、2、3咁樣勾13鎖針先。針咧我就反轉佢，咁喺第一個窿嗰度咧就勾一短針先，係啦，就咁穿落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。咁第2針勾中長針啦，係點咧？翹一翹啦，穿落去，勾上嚟。咁咧，而家勾針度有3條線嘅，我哋翹一翹啦，過晒。咁呢個叫中長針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勾2個長針啦。嗱，翹一翹啦，穿落去個窿嗰度，勾上嚟，
然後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先，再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。呢個咧就叫做長針啦。再勾多針，翹一翹啦，穿落個鎖針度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，再翹一翹啦，過埋嗰兩條線。咁咧，然後咧，我哋就勾翻一針短針啦。短針就係唔使翹啦嘅，就咁樣穿落去勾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。好啦，然後咧喺呢度咧就一個引拔，引拔直接咁樣穿落去，再拉埋呢一條，咁就 OK 啦。然後咧就重複咯，重複翻咧呢度啦，一個短針先，倒轉翻啦，然後咧兩針長針咯，翹翹啦，穿落去勾上嚟，再翹翹啦，過兩條線，再翹翹過埋呢兩條線，咁咧再勾多一針長針，然後咧就勾翻一個中長針啦，翹翹啦，穿落去勾上嚟，咁咧當支勾針有3條線就翹翹啦，過晒呢3條線。好啦，然後最後咧就係一個短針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做翻一個鎖針啦。就最後呢個位咧，就一個引拔啦。最後咧，梗係鎖住佢啦，拉高，然後咧剪一剪佢先，將呢條線穿落個窿嗰度。咁咧，將佢拉晒過嚟，咁就鎖實咗啦。咁咧就完成2塊葉咯。我哋咧通常留翻少少，係啦，陣間可以聯落去個大吉嗰度咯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勾嗰條徑啦。咁我哋預留一啲冷先啦，或者18寸度啦。咁就將佢打個圓圈，然後喺中間抽一條線。好啦，而家咧短嗰條線咧喺呢邊咯，就翹一翹上去。好啦，將佢擺個右邊先，然後咧就將呢一條線長嗰條就翹一翹穿過去。咁咧跟住咧又用短嗰條翹上嚟。長嗰條翹啦，過兩條線，短嗰條擺上嚟，係啦，短嗰條擺上嚟支勾針嗰度。咁我哋咧一直咧係咁樣勾10針啦，因為咧我哋個條徑咧陣間咧我哋想去重疊嘅，因為咧咁樣可以硬淨啲啦。咁樣嘅。重疊，係啦，勾10針就夠啦。記得用短嗰條線擺上嚟支勾針度先，由下邊翹一翹上嚟。好啦，咁樣咧10針就夠咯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啦，呢就11添，唔緊要咧。咁咧就剪咗長邊嗰條。掹高佢，穿過嚟，咁就鎖實佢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要縫埋佢咯。將佢對接啦。咁用一條短嗰條先，咁樣咧就將佢穿過嚟呢邊啦。係啦，咁啊重疊咗佢咯。入邊呢度係啦，俾大家睇清楚啲，呢度。穿過嚟呢邊咧，又係打橫嗰條，咁咧我哋就將佢連埋一齊先，係啦，又喺呢度啦，咁一直咧連咗佢先，連完咧就稍微穿多2下落去入邊啦，咁啦，
穿翻落嚟呢度，即係個開頭嗰度啦。咁呢，就可以剪咗一條線。而家呢，我哋就要收翻條線咯喎。嗱，頭先講過啦，我哋呢可以呢咁樣穿咗落去啦。嗱，如果呢有啲位呢，因為呢有時如果你拉得鬆呢，就會走啲棉花出嚟，睇到啲棉花。咁我哋呢就攞翻條欄穿翻喺面頭呢啲位，咁樣穿咗去，穿翻條線落去。嗱，咁樣係啦。咁呢就可以遮啲棉花啦，咁樣一直咁樣穿咗落去就得噶啦。係啦，咁呢就最好呢就拉緊啲啦，拉緊啲就個窿就唔會大嘅。咁或者你初勾呢就會好啦。嗱，咁樣穿下去咯喎，然後呢我哋呢就可以拉去最後啦。咁呢就剪咗佢啦，因為呢想將佢條線藏咗落個桔仔裏邊，就將佢縫落個桔嗰個頂嗰度咯喎。嗱，我哋喺中間呢度挑出嚟，嗱，咁呢就會連得靚啲嘅啦。然後呢就到呢個徑咯喎，咁樣連啦，就四方八面咁喺中間。嗱，呢個中間挑出嚟，嗱，咁呢就慢慢連咗落去啦，四方八面咁樣打個圓圈咁樣連落去啦。啊，好靚喎！嗱，咁我哋連完呢又係咁啦，就將佢穿翻落個底嗰度啦。咁呢條線呢就會喺個桔中間啦。咁又係咁樣剪咗佢啦。而家呢就到連嗰塊葉咯喎。咁又係咁啦，將短嗰條線呢穿翻落底先，個樹葉嗰個底先。嗱，通常我哋呢都係咁，然後呢就剪咗佢啦。好啦，嗱，呢度呢掹長翻少少呢，佢就會遮住噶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呢就將呢一條線，因為呢我哋想連喺呢個中間呢個位嗰度，咁我哋呢所以呢就要帶一帶條線喺中間啦。嗱，要注意喎，呢度呢有引拔位嗰度呢，就係後邊嚟嘅。咁呢我哋就連喺呢度啦，靚啲啦。喺呢度出邊呢個圈呢度拉線啦。咁呢，然後就到塊樹葉咯喎。總之喺個底嗰度，係啦，咁就連靚啲啦。呢度嗱，連咗樹葉呢度，又係到呢度啦，到翻個桔仔呢度啦，咁樣啦。咁呢，我哋側邊呢，就唔好連實佢，俾佢有啲活動空間，咁啊好靚咯，係咪？哈哈，又勾好咯喎！大家覺得難唔難呢？如果難嘅就請喺留言嗰度打個1字俾我啊，等我知道下。如果你覺得容易呢，就打個2字啦。咁嗱，呢度呢，我就勾咗好多唔同 size 啦，同埋呢，你可以將2個大桔連埋一齊嘅。咁有咩辦法呢？就係呢個樹幹呢度呢，勾長啲。同樣係接咗佢啦，連埋一齊。嗱，首先將條線呢穿咗落嚟呢度先，因為我哋想突出少少樹幹。咁呢，然後就向住個面，向住自己啦，就呢連咗喺呢度，好住，係啦，穿落嚟，咁樣再穿返嚟呢條線嗰度中間。咁我哋穿多一次啦，連多一次就穩陣啲啦。好啦，
然後咧，我哋咧就將條線引翻去中，再過少少啦，因為咧我哋嗰個吉咧要俾個位佢嘅。嗱，咁樣連咗少少啦，係咪？咁而家咧就個葉咧就向住葉喎，同一方向喎，千祈唔好一個向前，一個向一塊去咁樣向後就唔靚噶啦。咁好，呢度咧又係咁樣連埋佢啦，完啦，咁就收埋條線啦，一樣好似以前咁樣啦，穿翻去中間，咁樣就 OK 咯喎。嗱，咁就變咗一孖大吉啦。你可以勾唔同嘅 size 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你想一盤嘅，不過呢啲樹幹咧，你就要嚟學習下啦。如果你想方便啲咧，你就可以喺市面上買一盤嗰啲假嗰啲吉啦。咁你將你自己嘅作品換咗上去就得啦。咁呢啲表情符號啊、眼仔啊，咁樣都可以用線啊，或者咧買一啲眼仔咁樣加上去，就好得意啦，係咪？如果你有興趣繼續學習鈎織咧，就請你訂閱我個頻道啦，或者上我網站買啲材料包。如果唔明咧，都可以嚟小店，我可以教一教你嘅。不過記得預約我 WhatsApp 俾我先，多謝大家。